好，我哋而家需要用嘅嘢係3隻唔同嘅顏色。咁第一啦，咁我哋做士多啤梨就要紅色，事業同埋士多啤梨嘅花定就用綠色，咁我哋花就會用白色嘅。咁首先我哋會做士多啤梨先嘅，我哋攞紅色。首先我哋要用 measuring 去開始嘅，翹一個圈，好，有個圈喺度嘅，我哋拉條線出嚟，然之後呢個就係一個 measuring， 咁我哋要做鎖針去鎖實呢個 measuring 嘅，所以攞啦圈出嚟。咁而家咧就完成咗個鎖針，我哋跟住要做6個短針喺呢個圈裏面，呢個 magic ring 裏面。咁短針穿入去，攞啦。好，而家有2個 loop 喺上面，再攞啦，一次過拉出。好，第一個。咁我哋繼續短針。做咗6個短針，然之後我哋要拉呢個線尾嘅。好，跟住我哋需要去返第一針嘅位置，第一針嘅位置，咁呢個線尾可以搭埋上去個鈎針上面去收線嘅。咁我哋要做個引拔，拉線。一次過拉出，咁樣我哋就會完成第一圈。咁然之後我哋需要做第2彎嘅，第2彎鎖針開頭，去返同一個位置，即係第一針個位置。我哋而家要做6個加針，線尾照搭上嚟收埋佢嘅。咁加針即係同一個位置做2針短針，第一喺同一個位置。再做多一個短針，即係一個位置裏面做2個短針，位置加針，我哋 total 要做6個。去返第一針，做引拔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做第3彎，第3彎就不加不減12針。咁一樣鎖針做開頭，喺返第一針嗰度做短針，12針不加不減。12針完咗，引拔完咗啦，一彎。咁而家我哋要做第4彎，第4彎我哋只會加4針，咁一個就會係16針嘅。咁我哋會做2個短針，一個加針為一組，鎖針，第1個短針，再嚟短針，呢個加針。咁因為一組，我哋要做4組。好，第一針引拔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要做第5行，第5行不加不減16針。好，引拔完咗呢一個彎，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到第6彎，第6彎我哋需要減針，咁我哋要減8針嘅，咁所以最後會得返8針嘅，咁
鎖針開頭，我哋而家會連續做8個減針。咁我哋只會挑前半欄近住幾個邊嗰半條欄，呢個第一針。第二針都係挑前半欄，再攞欄，而家有3個圈喺度，一次嘅拉出為之減針。嚟多次，挑半欄，下一欄都係挑半欄，一次嘅拉出。如此類推，做8針。好，印筆完咗。好啦，我哋要入棉花啦。我要塞棉花，最後一環，我哋就做4個減針，鎖針，4針，印筆完咗，咁我哋就做咗啲粒士多啤梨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而家要做嗰個花呢個花冧，好，拉咗呢。鎖針開始，喺個圓圈裏面做1個短針，跟住做1、2、3個鎖針，喺倒數第2針嗰度做2針印筆，好，跟住短針喺個環裏面。跟住3個鎖針，倒數第2針嗰度做印筆2針，3、4、5、6個嘅，咁我哋就索緊佢，好，去返頭先第1針嘅嗰個位置做印筆，好啦，我哋會做個定，留個長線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用支針去返中間嗰個位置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喺中間呢度咧，
做10個鎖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係啦，呢個定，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連埋落個士多啤梨上面啦。而家我哋要整樹葉嘅，樹葉我哋需要整3塊。咁我哋用綠色線，首先做8個鎖針。好，8個鎖針。咁然之後我哋要由第2針開始做。我哋要做短針，我哋一共要做6個短針。好，喺最後呢一針嗰度，我哋做3個短針。我哋再做4個短針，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做一個鎖針。然之後轉，之後我哋每一 round 呢都需要挑後半針嘅 back loop only 後半針。咁跟住我哋第2 round 嘅開始，我哋一共要做5個短針。keep 住都係後半針啊！最後呢個針，我哋要加針。好，跟住去就要做5個短針。完咗第2彎鎖針，好，我哋都係要後半針嘅。
而家我哋會一齊用呢一朵花朵做裝飾物嘅。咁首先攞翻白色嘅蘭出嚟，咁我哋都係要用 Magic Ring 開始嘅。好，Magic Ring。我哋要做3個鎖針，1、2、3。咁而家我哋要做一個變嘅造型針，翹蘭入落個 Magic Ring 嗰度，攞蘭出嚟，拉高，然之後3個 loop， 再攞蘭混入去個環裏面，再拉高。咁而家一共有5條線嘅，一次過拉出。拉頭嗰4條線，而家剩翻2個圈喺度，再拉出嚟，剩翻1個，咁呢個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再做3個鎖針，喺翻個 Magic Ring 裏面做引拔，咁我哋就完成咗一個花瓣，一齊做多。我哋一共要做5塊嘅。好，收緊。好啦，做咗2朵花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如果有黃色線嘅話咧，就可以用蘇榮嘅形式啦。咁連幾個圈喺中間嘅個花冧嘅。咁如果冇都唔緊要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做咗2個花。跟住士多啤梨需要2粒，跟住仲有嘅係3個樹葉。咁我哋而家要將呢所有嘅線頭都要收埋佢。